今日呢要煮椒鹽薯仔餅，材料係2個薯仔、1粒雞蛋、麵粉、豉油、椒鹽、胡椒、花生油、葱，都係咁多。而家開始薯仔拋皮先，剝皮先，嗰啲薯仔準備咗來整薯仔餅，椒鹽薯仔餅。薯仔剝皮之後切片，切完片呢就要切絲，咁樣一陣間切完絲，就擺喺碗，準備調味料。跟住切完薯仔絲，切葱粒。葱粒多啲呢，香啲。擺喺碗度一齊擺。切好葱，打1粒雞蛋喺碗呢度。跟住加啲椒鹽粉，加啲椒鹽粉，加啲胡椒粉，加少少豉油調味。跟住加啲麵粉，麵粉係適量嘅，應該要攪勻呢個都變成糊狀先。要嗰啲薯仔可以切到麵粉就可以啦。而家我咁樣倒咗。撈勻佢，撈到嗰啲薯仔絲呢，黐埋嗰啲麵粉就可以均勻。撈完之後，撈完麵粉啊材料，跟住呢係咁樣嘅形狀嘅。一陣間要準備炸，因為嗰啲薯仔呢，我切得呢粗多少少，咁樣先要好揀。準備炸薯仔餅，嗰啲鑊熱咗之後，加油花生油，要多少少，一陣要撳到嗰啲薯仔一半到咁樣。跟住呢，頭先撈好啲薯仔絲，冇虧質嗰啲倒鑊嗰度。冇虧質嘅形狀。炸到金黃色，
慢火炸，用慢火炸慢。咪2分鐘呢，就要翻一翻，要到煎到金黃色為止。你好似咁樣呢，就好食啦。咁樣嘅咁黃色，呢個都差唔多啦。好食噶，咁樣嘅顏色呢就可以起鑊啦。你睇下幾靚啊，咁黃色，起鑊啦，試食啦！椒鹽薯仔餅，愛菜內軟，啲好食。大家試下呢個薯仔餅，椒鹽薯仔餅。中意呢條片㗎，撳個掣支持我。